一盒裏邊有8支，直接拍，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啊，各位，將個數量改到5字啊，千祈唔好直接拍啊，因為一拍一盒得119㗎，一定要點入去，將個數量改到5字，將呢個數量改到2盒、3盒、4盒，4盒係476嘅，5盒改到5盒再埋單，各位記得將個數量改到5盒再埋單，千祈唔好直接埋單啊，因為呢個係俾到我哋嘅活動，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再埋單，係199蚊，到手係有5盒嘅呢個膠原蛋白肽啊！呢個產品係好難得嚇，記住嚇，自己去搶啦，得38份。哎呀，我搶咗份。你哋搶咗先，各位嗱，呢個產品裏邊嗰個膠原蛋白肽嘅含量裏邊啊係15800毫克嘅，15800 mg 嘅。裏邊你見到啦，平時我唔多講啦，膠原蛋白大家明白嘅。裏邊有鱈魚，有魚膠原蛋白，有膠原三肽，有彈性膠原，有海參肽嘅膠原蛋白肽，有燕窩肽嘅，有個阿膠肽嘅。呢個叫做膠原蛋白多肽啊！哇，搶得好快啊，搶得好快，30份啊！乜你哋咁快手嘅喂？好好飲嘅嚇，佢呢個係藍莓味嘅。啊，各位剩翻25份，留唔到啊，留唔到啊，真係啊，我都唔知。我前幾日喺小圓姐姐嗰邊咧，我飲咗嗰啲海參肽啊，好正啊！各位見到未？魚膠原蛋白嚇，有海參肽，有阿膠肽，哇！我應該留唔到啊，留唔到啊，各位冇。嗱，裏邊嘅含量你睇睇啦，你哋可以截圖啊，自己去截圖嘅。裏邊有乜嘢嘅產品？你睇睇啦，有燕窩肽，有阿膠肽、海參肽，15800毫克。呢間大工廠第一次入嚟我度做活動，記住唔好派1盒啊，一定要派夠5盒，將個數量改到5盒再埋單嚇。再將個數量剩翻17份、16份。我知道嗰個海參肽咧可以增強嗰啲免疫力。啊，一日1支，含量超高嚇，199蚊，你好快樂。喂，華哥幫我買一份啦。我留唔到啊，因為冇辦法，呢啲佢係你而家幫我買啊，我冇識買噶嘛。你自己買啦，我而家冇時間，我都冇時間，因為好多人都揾我，我都冇辦法啊，我都冇辦法啊。咁樣咁樣你哋拍到就拍唔到，咁樣得唔得？我問一問有冇機會星期六再俾啲我哋拍，我都知道，但我真係留唔到啊！我今日你所有平時叫我買開嘅朋友，我都冇辦法留到俾你，因為人哋攞錢出嚟貼嘅，好靚啊！呢個膠原蛋白真係好靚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，我俾你睇睇呢一個產品嚇，你要明白到一盒裏邊嘅含量好高，好靚仔嚇。佢寄俾我，佢都係寄4盒俾我啫嘛。佢今日送到一盒啊，真係啊，1000份啊！我今日空腹飲都可以，夜晚飲又得嚇。呢個產品各位嗱。我唔知剩翻幾多喎，俾妹幫我睇睇，仲剩翻幾多啊？阿炳哥，好似冇幾多啦，係嘛？因為我嗰個跌咗落嚟，好濃嘅嚇，個濃度非常之高，你倒出嚟一睇就知啦，成個感覺係唔同晒嘅，係啊，糖我就唔建議啦吧，因為我唔知道你嘅情況去到邊度啊，我唔夠膽幫你揸主意。仲有12份啊，仲有12份，各位係啊，好易擰開嘅啫。嗱，仲有12份啊，剩翻12份，仲有11啊，華哥，有11份啊。係啊，表妹幫我買，表妹。哦，好，我關注你，快樂姐姐。我關注咗你搶唔到，你冇應承話阿炳哥啦。我而家即刻幫你拍，你回關我發地址。嗱，見到未？倒出嚟，你對比下嗰個膠原蛋白嘅濃度係15000，嗱，玻璃樽嚟㗎。你加我微信係15800毫克，唔係平時係119一盒啊。唔係啊，阿曾幾何時唔好咁樣啊！一盒係119，你揀到5盒，你將個數字改到5盒啊，改到5盒埋單嚇。改到5盒埋單，呢一個係咁樣嚇，嗱個濃度佢係藍莓味嘅，你收到貨，大家知道天華係有追求嘅男人，好正呢個膠原蛋白肽，好濃啊，哇！仲有9啊，華哥，仲有9份，俾你睇睇，望一望，嗱你俾你睇睇，各位朋友話平時咁樣我記得拍嗰陣數量一定要揀5啊，如果唔係你就係按照原價去拍㗎，一定要揀5，記住嘛，係啦，我哋呢個係法國進口嘅鱈魚啊，一個堅魚嘅彈性蛋白肽。佢含量嗱個盒啊，15800毫克嘅膠原蛋白多肽，一支裏邊係嗰個50毫升嘅，係我做品牌宣傳啫。唔係有一陣我都唔好意思嚇，人哋肽，你平時知道買海參肽都唔平，你有冇見過一個膠原蛋白肽裏邊有海參肽㗎？有冇裏邊有埋燕窩肽㗎？有埋嗰個嘅阿膠肽㗎？其他嘅幾樣嘢嘅膠原蛋白肽好多種，我都讀唔晒，我真係讀唔晒。你哋可以自己去，你點入去份量裏邊揀就得啦嚇。一盒裏邊8支，嗱咁樣好唔好？今日拍唔到，有啲朋友啲好朋友叫我私信我，今日拍唔到噶啦。我唯一可以嘅就我睇佢可唔可以星期六俾我再上少少俾我買。今日你叫我買嗰啲我全部買唔到，我冇辦法，唔係話我唔想幫你哋買啊。199蚊，因為大家都搶，佢係真係攞錢出嚟補貼嘅，係我哋一樽係15800毫克，見到未？仲有海參肽嘅一盒，而家記住到手，你一定要將個數字改成5盒再埋單。如果119埋單得1盒。嗱，係咪啊？
飲幾多日？飲28天，一日飲一支夠啦。我哋嘅含量非常華哥，最後8單啦，最後8單就不會再加單啦。唔會加單㗎啦，也沒有的，唔會加單㗎啦。我到時嗱好老實，冇就冇㗎啦，唔會加單。我只能嗱，我唔怕講啊，我公開講嘅。如果真係乜嘢嘅，我睇睇星期六有冇可能啊？我一陣同佢問個老闆有冇可能星期六俾一啲朋友未拍到嘅拍多一下，因為我只能要咁樣做啊！我公開講下，但係今日一定周六也不會再有了喲。我冇同佢講冇用嘅，裏邊有蝦青素嘅，攞高純度嘅，冇腥味嘅魚膠原蛋白，一盒裏邊8支。對我哋嘅皺皺紋紋，我哋平時人啊老得好快嘅，咁我哋想自己乜嘢嘅，即係話唔想老得咁快。對於我哋紋紋路皺皺紋紋，你睇翻阿小圓姐姐以前未飲膠原蛋白肽，天華未飲，或者恆魚都未飲嘅時候，以前係咩樣嘅？啊，好靚，呢支嘢真係好靚，係啊，睇到未啊？睇到未啊？所以要拍嘅朋友自己去拍拍，好唔好？自己去拍一拍呢個產品嘅。老闆話冇喎，唉死咯，我都唔知啊。咁啊，阿永哥話喂，老闆話冇喎。嗱，你哋去拍拍好嘛？因為我只能係講話今日咧嗱咁樣，因為人哋真係難得攞錢出嚟去乜嘢嘅啊！你哋記住嚇，記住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。周六也不會有的啦，華哥，老闆說得很清楚。哦，原來你聽到我說粵語的，這個。